我哋而家咧就集中咧去討論咧不同嘅後遺症啦。咁我了解有幾大類啊。咁第一方面咧就梗係活動能力受影響。係啊，其實咧因為咧病患者中風嘅人士啦，好多時都有機會一啲嘅手腳啊或者面部嗰啲嘅喐動啊都出現啲困難。咁其實咧即係喐動包括我哋有時分幾組嘅肌肉啦，我哋有大組嘅肌肉嚇，亦都有啲嘅細組嘅肌肉，譬如話喐手手指啊、成啊嗰啲咁樣啦，甚至你話我哋喐，譬如話我哋嗰個 trunk 啦嚇，呢啲同埋我哋啲平衡啊等等。咁其實呢幾方面咧都係需要咧，即係透過唔同嘅復康嘅模式咧去訓練翻嘅。譬如話頭先講由嗰個平衡嗰方面啦，甚至你話我哋好多時其實某程度上成日都會有啲嘢 take it for granted，即係覺得即係其實我哋喐咪喐咯，係咪？但係其實咧對於中風患者嚟講咧，其實咧有時都可以幾吃力嘅。譬如話佢哋就咁坐喺度啊、企喺度啊，對於佢哋嚟講，因為真係嗰個都可以幾艱難嘅。咁所以由呢啲簡單我哋平時覺得好理所當然嘅一啲嘅動作咧，對於佢哋嚟講咧都要逐步去訓練翻。當然即係要睇翻個中風嘅程度，有啲康復者係可能因為個中風比較輕微，可能會容易啲去即係未必係咁嚴重，但係亦都有部分咧係比較嚴重啲嘅，就要逐步嚟。咁除咗你話訓練嘅平衡啊、大組嘅肌肉啊、細組嘅肌肉啊，呢啲都要訓練咯。咁我哋知道咧，有啲病人咧，因為嗰個中風嘅後遺症咧，有機會有啲痙攣。咁因為啲肌肉比較緊啦嚇，咁所以佢哋做嗰啲復康啊，或者個護理嘅時候都會有啲困難嘅。咁所以你有時會聽見咧，有啲醫護人員啦會提供譬如一啲嘅肉毒桿菌針，係注射喺嗰個肌肉嗰度。希望咧可以令到個肌肉放鬆咗咧，從而咧佢之後譬如話一啲嘅護理啦，或者一啲嘅活動咧，都會帶嚟一啲嘅方便，或者行路啊各方面，希望都可以即係有啲改善嘅。咁所以呢度係即係有部分嘅患者咧，有機會尤其是佢如果有啲痙攣啊，或者啲肌肉即係抽到好緊啊，影響緊佢嗰個譬如有啲人有啲痛症啊、護理啊，因為可能真係好緊，唔能夠可能着衫有困難啊，甚至係因為隻腳抽到好緊，去行路會有啲影響啊。咁呢啲咧都可以透過注射藥物咧鬆咗啲肌肉，從而咧去改善到咁樣嘅。下一個問題咧就係言語能力啦，好多時都會或者甚至即係講得好細聲啊，或者好快已經冇辦法繼續啦。咁言語能力嗰方面又可以點樣改善，或者有啲咩問題咧？兩大類啦，一就係失語症啦。頭先講話，如果個前額葉即係佢受到影響，佢可能表達有困難啦，或者佢溝通有困難啊等等。咁另一樣咧係佢嗰個構音或者佢個講嘢略嚟啦，佢係可能表達到自己，但係因為咧影響我哋譬如講嘢嗰啲神經線啊，包括脷啊或者口腔附近嗰啲嘅肌肉咧，嗰啲神經線咧係受到損害，構成咧即係佢講嘢嘅時候咧就好似略嚟，但係你其實都佢都表達到自己嘅。咁呢個時候咧，其實好多時就要靠我哋嘅言語治療師係幫手做一啲嘅訓練啦。咁視乎翻個病患者係邊一類，佢係失語症啦，定係佢構音嗰個出現問題，而安排翻適當嘅一啲嘅運動啦。譬如話，如果佢係即係構音嗰個出現咗問題嘅，有時候會譬如面部啊、脷部啊呢啲嘅動作或者復康就會做多啲啦。有啲人譬如好似吹氣球啊，即係用脷嗰啲嘅肌肉啊啲運動啦。咁如果係一啲嘅語音或者個失語嗰個問題咧，有時候都係鼓勵佢，譬如多讀啊，有啲嘅卡啊。咁依家亦都有譬如有唔同嘅治療係有啲外置，譬如我哋叫 transcranial magnetic stimulation， 有時都有機會咧會做類似睇翻個病情嘅需要咧去做翻咧治療咧去幫助或者輔助翻個患者都有嘅。我睇過一個 documentary 好有趣啊，即係啲病人喺度唱歌，佢唱歌嗰個 quality of 個構音咧係好過講嘢嘅。點解會有咁神奇嘅現象咧？有啲似頭先我哋講嗰個 neuroplasticity 嗰個即係情況，即係雖然腦部有啲嘅神經線或者有啲細胞係影響咗可能係個語言區，可能係控制我哋嘅脷或者口腔嗰啲嘅區域，或者嗰啲神經線受到影響。但係我哋知道咧，唱歌療法咧，其實都係喺坊間或者喺復康唔少嘅人士尤其是如果佢有失語症啊，或者佢嗰個因為中風帶嚟一啲嘅病症咧，都有機會係用到嘅。咁原因咧就係因為如果佢
頭先講到話左腦前額葉受到影響，有啲腦細胞壞死咗。咁如果佢透過唱歌咧，有時候咧會激發咗其他周邊嘅一啲嘅健全嘅啲嘅細胞，從而咧希望咧帶嚟一個嘅復康嘅效果嘅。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都依家都幾常見或者幾常聽見話一啲嘅中咗風之後透過去唱歌或者唱歌嘅療法咧，去促進嗰個復康。咁下一方面咧就係呢個認知能力嘅方面啦，咁係會有一啲譬如集中唔到精神啊，了解唔到一啲複雜嘅句子嘅結構呢啲問題係咪咧？差唔多20%嘅中風人士咧都有各種各樣嘅一啲嘅認知障礙症咁樣。咁除咗你話頭先講譬如話表達嘅問題啊、理解嘅問題啊，呢個就同我哋啲語言區有關係啦。有部分人可能係影響到嗰個顳葉啦，因為譬如個海馬體啦 （hippocampus） 啦，都係控制或者我哋負責嗰個譬如記性啦，係咪？咁所以有時候中咗風之後影響個記性啊，甚至個情緒啦，好似中咗風之後，咦點解好似成個人好似唔同咗嘅咧？或者有唔同嘅一啲記性或者一啲嘅情緒嘅問題咧？呢個都係有機會會發生嘅。咁亦都係視乎翻中風患者個邊一區域係影響啦，佢本身有冇已經一啲嘅長期病患啊，或者有啲已經有啲認知障礙症啊，或者腦退化或者其他嘅問題咧，呢啲都有機會即係有啲牽連咁樣嘅。最後咧就係佢都可能會有吞嚥困難嘅問題嘅，係唔係啊？又係睇翻中風影響嘅位置啦，尤其是如果係個腦幹嘅問題啦，或者部分人咧佢哋影響到吞咽嘅神經線咧，咁佢哋吞嘢都有機會有困難。咁呢個都係言語同埋個吞咽嘅治療師啦，佢哋都會喺病房做翻啲評估，睇翻佢到底會唔會話使唔使加凝固粉啊，或者佢食嘅嘢有冇需要話整碎啊，或者變翻啲軟餐啊等等，佢會做翻一啲嘅唔同嘅評估。咁但係咧依家咧都知道咧都即係可能啲人頭先講凝固粉就知得多啦，或者你話使唔使碎餐啊，使唔使糊餐啊，有呢啲就會知啦。有少部分人咧係真係冇辦法係需要咧，即係用一啲嘅譬如喉管嘅形式啦，去幫助咧或者去即係去進食咁樣嘅原因咧係真係擔心如果佢譬如食啲嘢落錯格即係唔小心唔係落咗個胃嗰度，係落咗個肺部嗰度咧，呢個情況咧就有機會出現一啲嘅吸入性嘅肺炎，咁個情況都可以幾嚴重嘅。咁呢個亦都會治療師咧會做翻一啲嘅建議，覺得咧病患者飲食嗰方面即係嗰個使唔使話凝固粉啊等等佢會做翻一啲嘅建議，亦都會咧當然一路咧都會做翻唔同嘅一啲嘅治療訓練等等。想講下儀器嗰方面，有一次咧，我去一個機構咧，就見到一架機，我覺得好特別嘅。佢就係俾即係下身咧，即係中咗風而即係癱瘓嘅病人啦。咁嗰個病人就長期坐輪椅，梗係好沮喪。佢咧就係有一個好似一個兜咧，係皮做嘅，就將個病人咧戚起咗，咁佢兩隻腳係垂直嘅。咁嗰架機咧係好叻嘅，好似一架單車，即係可以移動嘅。我覺得最緊要咧係嗰個對個情緒影響，因為係第一次喐翻咧，真係好感動。但係咧我就問過我有一個朋友，佢個 husband 有呢個問題，但係佢話佢咧又擔心咧雖然能夠令到佢似乎站立，但因為其實佢唔係本身有呢個 ability 咧，就會令到佢反而有個惰性。咁我哋點樣平衡即係儀器嘅使用咧，同埋嗰個病人嘅意志嘅鍛鍊咧？其實咧好多時即係你話復康、物理治療好、職業治療好，都有機會用唔同嘅器械啊，或者一啲機器去輔助咁樣嘅。咁當然視乎翻嘅即係個病情嗰個階段嚟睇翻個需要啦。咁譬如話去到醫院或者中心，譬如有啲唔同嘅器械，譬如有啲係一啲嘅輔助助行嘅一啲嘅器啊，甚至依家譬如有啲人叫啲 exoskeleton 直情好似箍晒喺腳成日嗰啲咁樣。咁我諗治療師都會睇翻個病情嘅需要
嚟做翻啲輔助。有部分咧其實咧係佢會有啲嘅感應器嚇，或者佢其實係希望，佢係都係需要個病人去喐，佢先會 trigger 到佢嗰個動作嘅。咁佢所以佢都係某程度上係 facilitate 件事。咁但係希望咧透過呢啲嘅儀器咧點樣去幫到去繼續即係嗰個復康啊。咁但係亦都喺醫院內咧有啲我哋叫 gait trainer 啦。咁所以其實都係透過咧係又係唔同嘅儀器咧，係幫個患者咧去即係點樣去學翻點樣行路啊，或者一啲我哋即係平時一啲嘅活動啊等等嘅。有啲病人咧，其實佢真係好努力嘅，搏命咁做。但係咧，當佢嗰個curve 一路向上，忽然間跌，有個 setback， 咁咧嗰個情緒就好低落，好低落。個照顧者就即係都好困難啊。咁我哋即係喺呢啲咁艱苦嘅情況，可以點樣個照顧者幫佢去逆轉一個咁差嘅情緒咧？作為病患者啦，即係其實嗰個都係經歷緊一個唔係好容易嘅階段啦。當然我哋都知道佢因為突然間剎那間好多即係某啲功能都可能有影響到。咁所以我哋都知道其實有即係差唔多有1/3嘅中風人士咧都有中度至嚴重嘅抑鬱症喺度嘅，亦都係互相體諒，因為即係我都當然照顧者亦都有佢嗰個困難喺度啦。咁第一就明白到即係嗰個嘅病患者佢哋依家經歷緊嘅問題咁有時候我哋嗰個復康嘅過程咧，都係一個漫長嘅路嚟嘅，即係其實喺某程度上唔係短跑，都係一個馬拉松嘅形式。咁好似行山咁樣，有時候咧，即係我哋嗰個嘅路程都係一路上緊嘅。咁但係可能有時唔小心試一試一級，或者可能唔小心又跌一兩步。咁但係咧，即係個過程咧，其實一路都係有進展成嗰啲喺度。即係有時候我哋都要睇下我哋 set 嗰啲目標嘅時候，都要明白到亦都要慢慢睇下點去接納到。其實我哋咧呢個復康嘅療程咧，唔係講緊1-2日、1-2個禮拜。其實我哋講緊其實幾漫長嘅路，偶然一定會係有挫折，或者有時係唔係幾順境嘅時候。但係整體呢個方向咧，即係都係向住個目標去進發。咁所以個樂觀嘅態度啦，積極嘅態度啦，呢個都非常之重要。香港防癌會同香港社會服務聯會咧係出咗一本親現困難嘅手冊，咁裡面咧有好詳細嘅介紹點樣去面對呢個問題。咁 Gary 今日真係好感激你接受我訪問，學咗好多嘢。